各位好啦，我係嘉明啦，就歡迎各位嚟到啦。咁就係啦，即係大家都知啦。我係寫影評啦，其實都寫咗若干年噶啦，即係只不過係啱啱而家出咗呢一本第一本影評集啦。咁我心目中亦都可能最後一本嚟噶，即係唔係試完啫。我事實上明白嘅，當然我唔係話要係幫突破倒米啦，即係始終影評。是沒什麼市場的，尤其是長篇的影評，即是現在是手機的年代，網絡的年代，是吧，生逼的年代，如果是說一些動輒千幾兩千字，甚至乎現在我是很離譜的，我發覺明報是很重用我，即是我現在每個星期交稿是交3700多字這樣，我經常都形象沒人看的，只不過我寫給自己而已，即是純粹對我來說是一種自我的一種思想的鍛鍊，即是我看完這個戲之後，我希望可以透過一篇文章去總結我對那個戲的一些感覺這樣。所以加上影評集結集都是 有時候會有一個時限的問題，即如果那些戲已經做了一段時間，可能已經會被人遺忘不記得，更加不會有人會關心去拿回那套戲的一些長篇的論述去看，所以不知道。當然其實在我來說，我自己是寫了若干年影評，其實也都是看影評大，所以對我來說當然影評是很珍貴，尤其是好的影評或者長篇的影評是很珍貴，即是我80年代讀中學，90年代讀大學，即看香港的影評人李卓圖、舒淇、羅維明、羅卡、黃愛玲等等那些文章一路過來，到90年代的時候看很多台灣影評人，包括迷酒，我自己有個很喜歡的影評人，那時候他過身出一本影評集，我很珍貴的，那本叫做《一曲未完的電影夢》，那個影評人叫黃飛林，其實他是一個公運分子來的，他將他自己的那個政治的信念就套用了在除了他的工人運動，也都套用了在影評裡面，是一本相當之影響我心的一本影評集，叫做《一曲未完的電影夢》。迷酒啊，李幼新啦，都係後來叫李幼鸚鵡鵪鶉啦，即係呢一啲台灣好有個性嘅影評人，其實都係喺我哋呢一輩成長嘅年代影響好深嘅作者，咁所以我哋都係睇佢哋啲文章長大，咁甚至乎都特登去買佢啲書嚟讀咁。咁所以對我哋嚟講，中意電影或者中意讀影評嘅，咁影評結集係一啲好，尤其是好影評結集係啲好珍貴嘅嘢。咁但係我唔知道嚇，即係活喺廿一世紀嘅當下嚇，即係文字或者喺香港呢個空間文字。電影的文字還有多稀罕呢，這個真的不知道，但 anyway 因為突破他們的誠意權權，還有也覺得是即都在明報那個星期的生活寫了一段時間，寫了2007年開始寫了12年樣，所以 都發覺自己看回自己過去的影評好像都有一些結集的價值，看到一種反映時代 的那種意味，所以就有了這一本書的面世樣。所以也有表示今天這個活動，今天這個活動題目就都用回那個名字，就是解解題先，視聽之餘，視聽之餘就是當初其實想想個好一點的書名，但是想不到，就是不夠才華，變成就是比較平凡一點，就希望電影畢竟最重要的兩個元素都是視與聽，所謂西正生，希望在這一堆電影文字裡面，除了反映電影最基本的兩個元素之外，還可以看到其他的東西，至於是甚麼，可能交由各位讀者去發掘 去斷定了。而那個副題就是也是今次這個講座題目，香港及華語電影雜感，都掙扎過一段時間是不是應該給我這個副題的。咁問題就係因為香港咪即係華語電影咯，係嘛？即係好似有啲語病咁樣。我成日見到個題目，好似諗起以前郭富城有一句歌詞叫做《從來沒有飲品，只有酒》咁樣。咩叫從來沒有飲品，只有酒啫？酒咪即係飲品咯，係咩叫從來沒有飲品，只有酒啊？有病有語病咁啊！即係我驚呢一句副題，唔知會唔會都係好似有呢一種嘅味道。但係因為如果單純係就係講香港唔合理啦，因為呢本書裏邊唔係淨係得香港嘅電影文字啦。咁如果純粹講華語，好似又唔夠吸引啦，係嘛？即係都講華語電影雜感咁，即係好似入邊咗冇咗，即係我作為一個香港影評人嘅，即係係嘛嗰種身份，或者一個香港電影嘅嗰樣嘢。咁所以就定咗一個即係可能略帶語病嘅一個副題嚇，大家唔好見怪嚇。我就係咁樣嘅，我就係慣咗都係無論邊度都係噶啦嚇，即係我就會用片段啦嚇，嘗試去
去引申啦，即係輔助我講解啦。因為始終覺得即係電影，畢竟都要翻翻去電影啦嚇。咁我今日想做嘅嘢咧，就係當然我哋啱啱留翻時間可以傾下偈啦嚇，即係或者你有問問題啦，啊或者你有批評啊指正都歡迎啊咁樣樣嚇。咁但係喺我哋一陣可以 Q&A 之前或者提你意見之前咧，我要做嘅嘢就係可能都係同即係呼應翻呢一本書啦。我自己喺明報星期日生活2007年開始寫文章啦。2007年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年份啊，因為是我小女第二個女兒出世啊，咁嗰個係即係影響我好深嘅一樣嘢啊，即係包括我任何方面啦，做人處世，甚至乎寫文章啊，即係或者睇電影都係啊，即係俾到一個好唔同嘅一個視覺啊。咁2007年開始喺明報寫嚇，咁而家我今次集結嘅都係華語電影嘅文字嚇，咁所以我都係呼應翻本書嘅嗰個主題啊，即係嘗試去睇翻到底呢十零年大概有啲乜嘢特別或者係重要嘅香港電影啊，我要強調香港電影，然後浮光掠影地嘗試高呼一下到底呢大概十年左右的香港電影的個發展，然後再講下大概我會覺得香港電影而家大概是走緊一個乜嘢嘅方向，有啲乜嘢邊幾個大特別嘅類別可以喺而家香港電影市場裏邊可以見到咁樣，好嘛啊，大概咁樣啦嚇。咁所以閒話休題啦啊，不如我哋看第一個片段先啦嚇，即係由倒數十年前啊，咩嚟噶？唔知啊，大舅冇煲噶。阿賢呢？佢今日大學面試啊嘛。有燕窩噶，正嘢嚟噶。阿媽呢？翻工咯。有冇話今個禮拜嚟啊？唔知啊。得閒有冇睇阿爺阿嫲？一時時啦。放假。多啲去睇阿爺阿嫲，生生性性，你阿媽就開心。佢而家都好開心噶。佢份人成日都傻更更，一味得個做字。佢14岁就出嚟做學師，兩子弟住喺間板間房。啲老鼠就喺腳邊度走嚟走去，佢供你大舅父讀書啊，供完你大舅父又供細舅父，就算結咗婚，佢有時都會攞錢翻嚟，你老豆就從來都冇出過聲，仲攞埋自己嗰份出嚟添。唔好講啦，凍啦，快啲食啦，婆婆。
大家都會記得呢部電影哦。雖然係講緊係十一年前啊，2008年嘅《天水圍日與夜》啊。嗰陣時候我真係好記得嘅呢一部戲，喺戲院睇完之後係呆咗，直頭係啊，即係好好中意，好中意，好中意嚇。甚至乎係睇到淚崩啊，睇到好好感慨，因為其實當都估唔到啦，因為許安華拍咗兩部《天水圍》嘅戲係嘛，《天水圍日與夜》、《天水圍夜與霧》。咁佢我諗佢出發點多多少少都有當時候都大家都唔係好睇好呢一個社區係嘛，《天水圍城》啊悲情城市咁樣去講佢嘅時候，反為許安華獻給呢個社區嘅第一部電影，唔係嗰部《倫常慘案夜與霧》先，而係一部《日與夜》先咁樣。咁當然《日與夜》其實都見證咗香港電影嘅一個似乎新嘅面貌，因為我哋呢幾年其實講好多嘅，應該叫本土電影嚇。咁2008年《天水圍》就係一個好典型嘅本土電影，佢真係一個低成本嘅電影啦。當時候佢係拍 digital 嘅，佢係拍 digital， 所以佢成個成本可以降得好低啦。拍社區啦，變咗佢其實最主要針對都係香港市場啦。我唔知道大陸有冇公映，但係最主要嘅觀眾唔會喺北邊啦嚇，即係低翻香港嚇。咁然後睇完嗰個戲之後，似乎對呢個社區係會有一種另眼相看嘅感覺啦嚇。由新聞嘅嗰種標籤化係即係釋放咗出嚟咧，因為講個非常之有人情味嘅一個社區裏邊嗰幾個角色，包括包喜靜啊、陳麗雲啊咁樣。咁佢本來其實都係講緊幾個中年女性或者師奶嘅嗰種感情係嘛，或者嗰種嗰種 bonding 啊，大家鄰舍之間互相照應啊嚇，即係嗰樣嘢。咁但係去到呢一幕咧，我就覺得仲厲害嘅嚇，即係無論係許安華啊，或者係嚇即係編劇啊咁嚇，佢係將成個電影提升咗。點樣樣咧？就係佢呢一場戲係講嗰個男仔嚇。其實嗰個男仔好趣啊！即係嗰個男仔睇佢開始嘅時候，你以為好似係一個隱青咁嘅嚇，即係都用一種 label 去睇啊，成日匿埋屋企瞓喺 sofa 度，好有 hea 咁樣啊。原來唔係嘅，原來雖然佢唔係好外露嗰種情緒，但其實原來佢好在乎嘅嚇。譬如呢一場戲就講佢一個人去探佢嗰個外婆啊，阿婆婆入咗醫院咁樣嚇，咁仲攞啲粥去俾佢食啊，咁即係好有人情味嘅，或者好關懷嘅。雖然佢唔係好外露嘅後生仔嚇，所以得意啊！即係譬如我哋呢段時間講好多關於代際嘅矛盾啊，或者對年輕人嘅咁了解啊，甚至乎年輕人俾我哋咁啟發啊，睇翻十幾年前呢啲好嘅電影，其實全部有翻曬呢一啲嘢嘅。呢個男仔其實就一個好好嘅示範嚇，即係佢唔係平時唔係點樣好張揚嘅嗰種情感，但其實你發覺原來心底好在乎。呢一場戲講係探佢婆婆。攞去俾嘢食啊！咁當然個外婆都會即係好似啲老人家咁呆幾句啦，咁樣係嘛？即係你阿媽好辛苦啊，點樣樣？然後去到呢個位咧，我一個電影發揮咗個力量，就是、一個剪接力量或者一個蒙太奇嘅力量。佢突然間湊咗一堆香港工廠女工嘅照片，係嘛？即係其實然後你就會明白喺套戲裏邊包喜靜嘅嗰個角色嘅前半生，喺佢喺超級市場裏邊做苦力之前嚇。可能佢成半生或者成個青春就係貢獻咗俾香港呢一種工廠。事實上，我點解會睇到淚崩咧？因為我就睇到我媽媽嘅嗰個身影。我媽媽就係咁啦，即係我哋三兄弟姊妹嚇，即係以前都係住公屋啫嘛，係嘛？咁但係都仍然係即係過得唔錯啦，即係可以即係自給自足嘅一種生活啦嚇。咁阿爸做中電嚇，即係電力廠。都是勞工階層嚇，咁阿媽就喺製衣廠咁，阿媽車衫車咗大半世嚇，咁甚至乎細個時候住喺東流村，因為佢喺新蒲崗車衫，咁後來因為新蒲九龍城嗰度唔夠住啦，先搬咗去荃灣，咁佢喺荃灣車衫，係嘛？直至幾時冇得車咧？直至去到八九十年代，當然嗰啲工廠北移啦，咁然後佢先至要考慮，即係阿媽嚇，即係人到中年先考慮要轉行。即係所以佢就好似套戲裏邊包喜靜嘅嗰依種師奶個好典型嘅身影，所以佢突然間一插咗一個咁嘅蒙太奇嘅段落咧，就令到成個戲啊嗰個背景即刻成個唔同咗，提升咗。佢唔係講單純係包喜靜一個女性一個師奶嘅故事，佢亦都講緊包喜靜呢一代人係嘛。然後個鏡頭由戲劇去到照片真實，真實再翻翻去社區。嘅 reality， 佢翻翻去
包喜靜同埋陳麗雲嘅身影之前咧，係影咗幾個係嘛？喺天水圍嗰啲咁嘅商場裏邊嘅嗰啲師奶嘅身影，係嘛？所以睇到非常之感慨嚇，即係當然呢個戲唔係一個什麼大製作，佢算唔算係一個好代表到可能香港電影產業最豐盛時候嘅電影咧？可能未必係嘛？佢一個好細埃嘅戲，一個社區嘅戲，一個社區人倫感情嘅戲。但我覺得佢完全百分百嘅一個香港故事，係嘛？即係佢講呢個師奶，都係講緊呢個師奶嘅成個 generation 啊。所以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其實都算唔算慶幸咧？即係自己喺明報星期日生活嗰度一路發表，因為其實發表咗文，即係有咗個專欄之後，其實逼自己不停去睇戲啦。嗱，坦白講，我唔係嗰啲即係熟讀港產片嗰啲人嚟㗎嚇，即係甚至乎熟讀華語電影嘅人，我識嗰啲朋友係咁嘅，或者我哋影評界朋友係咁嘅。試過幾年前有些朋友真係一部香港電影公映過嘅都不放過嘅。當時候即係而家就容易好多啦，係嘛？而家連講五六十部啫嘛，係嘛？即係譬如講再早之前，如果你一百部香港電影你睇曬喎要，但係都係唔好睇噶嘛，你知道都好難睇噶嘛。但係佢作為一個研究或者一個亦評論嘅需要咧，佢全部睇曬。我坦白我做唔到呢樣嘢噶，我唔可以噶，係嘛？即係我覺得如果時間係嘛咁寶貴係嘛，你梗係要揀啦，係嘛？所以我唔係嗰種即係。所有香港電影都全部睇曬嗰啲人，咁但係因為2007年開始，因為要寫文章，因為有個專欄嘅關係，所以亦都真係睇或者系統地睇多咗，或者其實重要的香港電影都會睇。咁我其實我覺得係慶幸嘅，因為似乎喺2007年開始，雖然嗰個電影市道坦白講，如果純粹喺產業嚟講咧，係真係非常之疲弱，但係基本上每年咧其實都會有一啲好嘅香港電影，有時候係靠呢一啲資深嘅香港電影人，有時候可能係靠啲新進。然後都繼續係豐富緊成個香港電影嘅嗰個文化，《天水圍日與夜》，我覺得就係其中一部，係2008年嘅一個代表作。然後另一個2009年，即係真係十年前啊！十年前又都有另一個因緣際會啦嚇，因為嗰年走咗去金馬獎做評審嚇，咁仲反做金馬獎評審咧，就要睇曬啊！睇曬嗰年嘅華語片㗎啦嚇，咁當然嗰陣時候都有一啲香港電影啊，或者係商業電影啊嚇，即係嚟自嗰個市場嘅或者大導演嘅作品啊咁。但係嗰年係反為最平地一聲雷咧，甚至乎連喺個金馬獎討論裏邊係最令人意外嘅香港電影咧，竟然係一部紀錄片，嗰部就係《音樂人生》嚇，我放個片段俾大家睇下。So the teen spirit 唔係真正我哋想要嘅 teen spirit， 我覺得佢哋嘅 teen spirit 咧 ，sorry， 係 based on competition。平時我哋去 Music Festival 嘅原因係太過想去贏，而依個贏嘅心態咧係 over 咗我哋真正去 live music 嘅原因。但係贏嗰一刻咧，嗰人係全部 feel together， 嗰個 teen spirit 就係咁多。但係真正嘅 team spirit， 我想要嘅係大家想去追尋 music 嘅。我哋上到去話俾人聽，我係 like music 嘅，明唔明第一場面咧？而喺我有依個 team spirit 嗰陣，我哋追尋嘅 music 咧，先會唔同嘅。Ever since October, and you've made it come true. I thank you all. 我係已經可以 sense 到有好多人咧，係會 despise 我依個 theory 嘅，我知道依樣嘢，我知道依個 despise 咧，令到我唔敢講出嚟添。我其實我 form one 開始，我已經有依個 theory。我知道依樣嘢，如果我去 influence 大家，總之佢哋 line 嗰陣時候已經唔係 for competition 嗰陣時候，自然佢哋會同意。因為嗰陣時候，當佢哋嘅 mindset 係 experience 過真正嘅 music， and 嗰個 level of music 係非常之高嗰陣時候，佢已經會知道之前自己找尋嘅。Competition
Teen Spirit Music 係冇意義。喂，嗨，唔好意思啊，遲到，對唔住啊。嗨，新年快樂。嗨 ，Happy New Year。嗨 ，Happy New Year。而家初四啦，已經。我唔錯你，好需要你嘅，已經一個 channel 都冇啊！有乜有乜？你揀我啊！喂 ，Angus 啊，幾秒？你可唔可以嚟啊？你黃志滔，我哋打個 challenge， 你今日幾分嘅？我試下，你話俾我聽，你嚟唔嚟啊？你話俾我聽，你唔嚟啊？你話聽，你嚟唔嚟啊？唔係嚟啊，唔該。多一個禮拜就，連多一個禮拜。我係第一對最後一次禮拜日子，宣告佢輸啦。避免我好唔好？葉太康唔拉，問乜嘢唔拉佢？佢唔拉，佢拉唔佢唔，佢乜嘢都唔拉。Winbus， 唔好嘈。Winbus， 我唔需要你住，可唔可以繼續幫我打電話 ？Please， 如果咁我點連都冇得連到啊？點點啲我全部隨自己創產啊！OK， 可唔可以繼續打俾電話求下你啊？唔該。啊 ，Kane 咧？阿朝早啊，阿好煩，打俾我啊，你。曬俾佢哋聽喎，咧佢哋明白喎，咧佢哋明白啦，跟住五條一齊做出嚟啦，係 out of the world， 係完全係癲嘅，見到癲嘅癲嘅，咁你覺得有冇信心贏啊？冇信心贏，係、oh, ，come on。揀嗰首歌嗰時，我已經知道超時啦。我超時，我都知道佢冇，佢實會有啲嘢講噶啦。But come on， 我就係特登要超時，但我揀首冇人會揀嘅歌。And then 有冇第一冇所謂，即係基本上老實講，老實講，我都唔需要，我都唔需要 prove myself， 我已經知道，即係佢哋相唔相信都好，係高佢哋十題嘅。哇 ！DQ 我，你而家超過幾多時？超過兩分鐘。嗰個分別係啊，佢出場啦，做咩？嚟 DQ 我咯，我贏過兩次噶啦。之前我攞翻嘅文史 ，so 基本上我揀呢首歌啦，係 because I think that I we will learn a lot，but not because 我哋要去贏呢個比賽先，聽到未講嘢？點知我哋係因為呢首歌而揀呢首歌，唔係因為呢個比賽而揀首歌。咁你可以去個比賽都去揀首歌。我可以㗎，或者呢個比賽，我算一個 tradition， 我哋會去參加一個比賽咁樣去咯。但我哋嘅心態同正常人好唔同咯。係啊。
今日參加比賽啊？擺喺屋企。佢呢個千百人咯，我就咁係瞓。你有少少妒忌我，所以你會有啲咁嘅諗法。我都明白嘅，聽唔聽？咁你為咩？我都話我係為面子説，為咗自己啦。其一，即係因為其實同佢教咧，真係學到好多嘢，即係好多好多 chain music 嘅 detail， 真係學到好多嘢。Three, one, two, three, four。我係一個好喜歡出台嘅人嚟嘅，咁樣可能因為我好強調演繹啩，我真係好中意上台嘅，所以係啊。啦呀啲啦，用曬你所有 Marcus 人生嗰啲苦難，咩都整曬出嚟，聽住。你好唔想慢？你慢慢先，最後推文。家靜啊，揀一首咁超時嘅歌，咪即係揾你教飛。咁家靜有佢嘅原因嘅。咪拉咯嚇！評判要俾啊，真係俾噶啦，唔俾都冇辦法。你想唔想贏咧？其實梗係想。支持啦！得噶啦！但係你仲細個，佢仲唔明白我啲智慧，哇冇問題啊！嗰排明白噶啦，智慧。我幫你 educate 成個香港 strings guy， 我同你講咩叫 music， 咩叫 chain man music。我而家直過嚟同你 educate 呢班細路。I educate them. Look at them. Look at the music that they play. And they just compare 翻俾其他咧，你到時就會明白。15分鐘後。點解咁中意音樂咧？最緊要係好玩啊！真係好好玩，即係 solo 又好玩 ，chamber music 好玩 ，orchestra 好玩，乜都好玩。咁至於我嘅理想係要成為一位全球最出色嘅企業家，可以成為一位好成功嘅企業家。哇！你 feel 到嗰種成功感咧，就係非不文所能嘅形容啦。係啊，所以我好想享受一下。Music 係一個人生嘅大嘅 satisfaction， 錢係一個細嘅 satisfaction， 兩樣都要。錢係 for living， for enjoyment 一種 satisfaction。Music 係一個 life， 得唔錯，正你兩個嚟 ，one two three go。聽住，陣間上去啦，拉副鏈佢。爆咯！Just go out and play fucking music. Take your time. 我會同佢講話唔好 interrupt 我哋噶 ，OK？ 唔使你去啊。如果佢咁賤格用麥嚟停我哋，繼續拉得噶啦，唔使你去，佢自己會 shut up。我知明白你哋會扣分，我認為合理嘅。我希望你哋唔好 interrupt 我哋，因為嗰首歌我想 complete 咗佢嗰首先。希望你哋唔好 interrupt 我哋，萬分感謝 ，thanks。
長一啲呢個段落嚇，但係因為我想放一個完整嘅部分俾大家睇翻，重温翻呢一部十年前嘅香港紀錄片。我都係同《音樂人生》呢部戲有啲緣分啊，可唔可以話緣分？因為佢係因為嗰年電影節首映啦嚇。咁我仲好記得嗰陣時候，即係電影節你都會啦，預備咗睇啲咩戲啊咁樣樣。其實冇預咗睇《音樂人生》嘅。咁因為就咁睇個名字好似好平凡咁，即係你好似個簡介好唔吸引。你知電影節嗰啲妙不生花嘅文字㗎啦，因為賣黑創落嘅嗰種啊，即係唔好睇都寫到好睇咁樣㗎嘛。咁《音樂人生》唔係嗰種嚟嘅。咁但係後來喺即係密密麻麻嘅睇電影節嘅 schedule 裏邊，突然間係收到佢哋嗰個放映嗰個邀請咁跟住個時間可以咁，所以就走去啦嚇。咁本來又即係都姑且睇下，但係睇完之後就真係好後悔之前冇諗過睇部戲，因為係好震撼、好震撼嘅一部電影，好中意、好中意《音樂人生》嚇。然後都知道有一個叫張經偉，本來以前係拉大提琴，咁但係而家中途出家就走咗去做電影導演嚇。咁佢亦都好感恩啦，許鞍華啦，許鞍華係佢顧問啦，幾部戲裏邊都係啊。咁由開始拍紀錄片嘅一個香港導演，咁由其實後來睇百老匯都有公映嘅啊，百老匯有公映，甚至乎係好受歡迎添。呢個亦都係某個程度上香港電影你可以話一個先河嚟嘅，因為佢係數碼拍攝啦，咁所以佢當時候係喺百老匯電影中心咧，係以一種所謂特別公映 special screening 嘅方式去發行。呢一種方式個好處就係佢唔需要每日做五場，佢可以一日再做一場兩場，或者星期六日先做多啲咁樣。變咗其實佢可以儲觀眾量啊，其實佢每場都爆滿嘅。變咗其實後來越想睇嘅觀眾越嚟越多，佢都只係做咗好幾個月嘅百老匯，同埋都幾賣座。當然唔係真係好賣座，但係作為一部紀錄片、一部獨立片嚟講，係相當之優秀嘅一個成績。咁當然都引起好大嘅迴響啦，包括我喺報紙裏邊見到有人談論佢啦，譬如小斯老師都睇過啊，然後講，因為呢部戲可以帶出嘅問題實在太多啊。其中頭先你見到呢個段落係講當然音樂教育嘅問題，係嘛？即係香港就係根本上今唔係音樂教育，係音樂考試，係嘛？全部都係考級。但係呢個王家正當時候佢16歲啊，即係未成年嘅，喺呢一個年青人世界裏邊，完全唔 care 呢一樣嘢。佢音樂裏邊已經揾到一種自給自足嘅，完全一種好自滿嘅一種嘅存在，係音樂反饋到佢最大嘅一種成就存在感，相當之難得。最初張經偉去拍，本來係拍一紮資優兒童嘅，都係玩音樂好叻。咁但係後來拍一拍一下就發覺，淨係跟呢個王家正呢一個故仔。咁所以其實佢拍咗佢細個10歲到已經係周遊列國去表演嘅時候啦，咁又隔幾年冇見啦嚇，大概15、16歲到再揾翻佢，張經偉估唔到，佢第一次見翻佢15、16歲嘅時候，個 camera 對住佢同佢傾翻近況，王家正已經喺鏡頭面前噼哩啪啦將所有本來相當爭議性嘅全部爆曬出嚟，譬如包括咗佢好唔中意佢老豆，因為佢老豆係有外遇。但喺10歲，張經偉拍佢嘅時候咧，佢同佢老豆如膠似漆，因為佢老豆一路帶佢周圍去歐洲嗰度演出，係俾到好多學音樂嘅條件佢。但係竟然去到16歲嘅時候，好典型嘅伊迪帕斯情結係嘛？張經偉拍咗啲好珍貴嘅片段，佢喺個鏡頭面前喺度大數父親嘅不是，然後張經偉唔知點算好。因為佢覺得如果我將呢個片段剪出嚟喺嗰個完成嘅作品裏邊咧，好似有啲對呢一位王先生唔係幾 fair 啊，咁佢就唔知點算啦。然後佢走去問佢嘅顧問許鞍華，許鞍華真係高人，佢冇直接答佢是與否，佢淨係話：如果你呢個問題處理唔好啊，你唔好做導演啊，就係咁簡單。咁即係將個波拋翻俾張經偉，咁張經偉只係將個片段剪咗落去，而且成為呢個片裏邊一個好勁嘅一個部分，好 powerful 嘅一個部分。所以其中有一 part 係講父子嘅，其實去到最尾啊。因為佢係以人物做單位，有幾個 chapter。最尾一 part 係講爸爸，咁而呢一 part 咧係講音樂教育。佢自己有一套好清楚嘅睇法，王家正。所以呢個電影帶出嘅議題係非常之豐富，令到我哋喺香港係極有共鳴啦，同埋都係有好多反思，亦都坊間包括喺報紙度有好多討論。咁後來呢一部戲咧，亦都喺2009年嘅下半年走咗去金馬獎參加比賽。我記得嗰年係因為俾佢哋揀咗做評審啦。
咁我初一賽嘅時候，我已經係見到呢一部電影喺嗰個名單裏邊，咁我都係有私心啦，我就好希望呢部電影可以入圍啦嚇。咁但係原來其實我唔需要多做任何嘢，因為原來所有其他嘅評審，包括台灣嘅，全部都係簡晶嘅數量。呢部電影係即刻入咗去第二輪。咁我到台灣傾嘅時候咧，有一啲台灣評審同我講，仲同我講話，呢部電影係我睇初審裏邊最中意嗰部戲。佢話全部佢睇完咧就算數，但係呢部戲咧，唯一呢部戲咧，佢睇完之後即刻捉佢老婆坐低再睇多次。嗰個台灣評審啊，一位都係電影學院嘅老師。咁所以去到後來，大概九月嘅時候，因為佢哋做第二輪嘅嗰、那個評審會議咧，就攞呢部戲出嚟傾啦。完全唔需要我呢個香港人做任何嘢，佢哋係非常之喜愛呢一個戲。所以後來呢一個戲喺金馬獎唔單止係有份角逐最佳紀錄片嘅提名，仲有兩出乎意外地，一個紀錄片竟然仲有份角逐兩個技術獎項，一個係最佳剪接同埋最佳聲音設計。點解最佳聲音設計呢？因為其中評審裏邊其中一個成員叫陳珊妮，台灣嘅音樂人。其實唔好意思，我係唔識佢嘅粵語。我去到台灣，一坐低第一食第一餐飯啦嚇，隔離個啊好好時尚嘅女士咁樣嚇，跟住後來先我陳珊妮，我真係勾到咧嚇。咁即係後來都知道原來佢有幾厲害啦嚇。咁陳珊妮，因為我哋都會再睇多次呢部戲嘅，因為佢進入二輪啦，我哋會喺個戲院一個正規啲嘅場一個場地再睇多次呢部戲。看完之後，陳珊妮有兩個結論。第一個就是他用廣東話跟我講，竟然當然不是很流利，不是很純正，他說王家靖很英俊，他都被這個主角的魅力吸引了。第二個就是說這個戲的收音非常之好，因為張敬偉自己是古典樂的本行，他的耳朵非常之敏鋭。剛才特地登放放到最尾嗰度，就是王家靖很有自信，他都是參加那種很典型的校際音樂比賽，但他是抱著自己的想法去參加，抱著是真的很喜歡音樂這件事去參加，甚至乎他有些大言不慚說我去 educate 這班人，告訴他什麼叫 Champion Music。 然後去到那裡，張敬偉剛才當然沒有了效果，甚至乎這裡可能聲音不夠好，他在戲院那裡是特地將銀幕完全飛黑了，然後等觀眾是聚精會神的聲音，而那個聲音是有兩個來源，一個就是現場他舉著的聲音錄那個現場的那個環境，另一個故意張經偉是他放一個無線咪在王家靖的心口那裡，連他的呼吸聲屏息靜氣，他每彈一個鍵的時候那種屏息靜氣的聲音個節奏都錄下來，然後將這兩條 track 混埋。所以非常之難得地，音樂人生在金馬獎裏面應該是絕無僅有，以一個紀錄片是提名技術獎項，它是當年金馬獎是有三項提名。卒之去到十一月怎樣呢？去到十一月就是我都有份參與個最後的評審會議，他很厲害的金馬獎，他鎖了你整班評審在那裡，收了你的電話，怕你，因為我們那個會議開了一天嘛，怕你談到一半知道賽果對外公佈嘛，你知道外面那些預計很想知道盡快知道結果的，所以全部困在酒店房不得外出，吃便當，收了你的電話。所以去到那晚的金馬獎頒獎禮，當然是吧，就是衣香鬓影，又吳彥祖又舒淇那些，我們這班評審都是聊備一家坐在一邊，我都會撞到Cinex 的蔣建斌，他們的 CEO 和張經偉，我很想告訴他們知道，因為當晚的賽果是他們三個提名全部贏到。那年最犀利的香港電影，2009年金馬獎最犀利的香港電影，竟然是一部極度不顯眼亦都不是很臭米戲的紀錄片《音樂人生》，最佳紀錄片、最佳聲音設計、最佳剪接，拿了兩個技術獎項，是前所未有的在金馬獎的歷史裏面。我作為一個香港人，當然是很 proud of 這個賽果，我非常以這件事為榮。所以有時候你是不是看到，很多時候我們很多，譬如包括這幾天，因為這本書出了關係，都會有些記者朋友問，你香港的 未來怎麼走啊，是吧，電影工業怎麼去啊，產業啊，我怎麼知道啊，大哥，我不是預言家，是吧，即都會有多少主流電影，是吧，哪些導演會傳到可以流傳到，哪些導演不可以，是吧，還會哪些明星會紅，是吧，香港還一年可以產到多少部電影，我真的不知道啊。
但我知道嘅就係從過去寫影評或者睇電影嘅經驗就係、是，原來真係最老土嗰句説話，最壞嘅時候亦都係最好嘅時候。喺以前香港，我哋八十年代香港電影仲係好意氣風發嘅時候，啲電影係可以賣片花嘅時候，嗰啲明星係紅出東南亞嘅時候，我哋係唔會想像會有一部好似《音樂人生》呢咁嘅電影，係同我哋嘅生活係咁貼近。到頭嚟都係一部好重要嘅、好有里程碑嘅一部香港嘅故事，係嘛？即係所以產業問題我真係答唔到，但我可以答到嘅就係喺呢十年寫影評嘅或者睇電影生涯裏邊咧，真係見證到呢一啲咁好電影嘅問世。所以呢個就係2009年十年前啦嚇。所以我特登嗱，我呢度停啦，所以呢個片段去呢度停呢個段落啊。但其實佢後邊就係會講個賽果嘅公佈。咁你有興趣，你揾翻嚟睇下，睇下到底王家靖呢一個如意算盤打唔打？因為佢真係超時啊，佢真係超時。而到時候評判喺個嗰、那個頒獎嗰個層次裏邊都有講呢一樣嘢。咁但係個結果係點咧？嚇、啊，留待你哋可能揾翻呢個電影去睇。嚇、啊，2009年，10年前，啱好十年前，係嘛？所以呢個後生仔當時仲未成年，即係高中生，厲唔厲害啊？當香港人好多成年人都係講緊好多實力。價值，甚至乎父母都係要啲子女係去考多證書，儲自己嘅 portfolio。陰公而家睇到啲小學、幼稚園已經要學非洲鼓，係嘛幾種語言嘅時候，佢喺音樂上面揾到一種佢自己嘅存在價值。一個高中少年已經係咁清楚自己嘅生命嘅嗰個路向，係嘛 ？KJ。你唔使驚，我可能講一超時，唔使驚，我唔係會逐套，唔係逐年放，逐年啊，我講多一年啦，然後我可以跳下咁樣嚇，即係我想講多一步就係、是，我亦都係比較特別啊，屬於係我哋呢個年代啦啊嘅一部電影啊，放咗片段先啦，不如啊，然後先再。壓榨成咁，有冇嚇榨人添咩事大老婆？探母，隨便啦。Hello， 哎呀，咁点好意思啊？你妈咪真系客气啦。哎呀，如果第时你哋屋企咧有啲咩厕所、厨房啲要换嘢咧，记得话俾我哋听。好啊，拜拜。哎，蒋生，阿莲啊，啲蛋挞差唔多出炉噶啦，同阿蒋生去饮杯咖啡啦。我唔得闲招呼人啦。食咩？咖啡蛋挞。你咧？做咩？减肥？我哋有低脂蛋挞喎。柠檬茶酒甜啦。边个话我减肥啫？我唔想又唔得嘅咩？得唔得啦？用紧嚟嗌一份餐，坐半粒钟，咁我哋咪好唔掂。一杯奶茶几钱？12元。淨飲雙計，齋坐三計喎。齋坐三計，真唔真啊？齋坐好影響我哋個肚嘅。如果個個都係咁，好快網上有人傳我哋啲嘢食有問題啊，係咪先？喂，咁不如你先走先啦。我應承我冚我同你飲茶。真係你先走先啦，得啦。呢個小卒真係好硬頸。菩薩親夫，我睇過啦。咁我仲使睇落去嘅？我為你好嘅咋，識得咁渣？你覺得渣啫？不過差佬咧，明知嗰個女人殺咗個老公嚟呃半億，仲自己中個頭埋喎，有乜可能？
就是因為冇可能才好看噶嘛。冇嚟嘅嗰個差佬啊，仲用自己份保險喎，寫埋個女人做受益人。如果呢本書係寫曬老婆嘅，或者你就會覺得好睇咯，呵。曬阿媽好啲，成舊苦咁。我企以前是地鋪嚟㗎，後嚟搬咗唱樓變咗直銷倉，都是地鋪啲。人來人往，有貓有狗有雀仔，有啊睇人哋嗌交捉賊咗撞車，仲有洗街車，洗街都好好睇㗎。你好啊。不過最唔好就係要吸好多車塵。你都怕塵㗎咩？你唔係出於污泥而不染嘅愛蓮啦。多數人聽見我叫愛蓮咧，就會問我英文名係咪叫 Irene。好靚名啊！咁你叫阿雷，你英文名係咪阿 Roy 咧？我叫阿 Come。Come here， 嗰個 Come。Come here， check in。你唔識唔出嚟引我笑喎？你唔使咁緊張，小朋友。我送完你巴士站咧，我哋以後咧就冇乜機會見面噶啦。只要你唔過軒尼斯道咧，咁你又唔會撞到我。我好憎去你嗰頭嘅。係咩？點解啊？你淨係近稅務局已經夠衰啦。我哋呢頭唔同啦，起碼有電車。電車？電車有咩咁好啊？我哋求其捉人嚟問下，電車好定稅務局好啊？天空光嗰陣你醒咗，你聽到電車聲叮叮叮叮咁，好快啊！你係腳一聲咁瞓翻覺啦。我對電車冇乜感覺啊。其實我有男朋友嘅，咁咪好咯。佢叫阿旭，佢打傷人，而家坐緊監。舅父想我撇佢，所以。嘿、hey, ，你都咁大個女啦。呢大半年連埋你，我信貸咗三次，係咁噶啦。小事聽話，大事先可以唔聽話噶嘛。呢、這個就係2010年啦，啊，音樂生一年之後嘅《月滿軒尼斯》啦，啊，當然都係一個小本製作啦。其實佢都有佢嗰個製作嘅背景嘅嚇，咁因為佢係香港嘅安樂公司投資啦，啊，安樂就拍大片嘅，啊，《卧虎藏龍》啊，《捉妖記》嗰啲係佢嘅，咁所以譬如呢一種算係一種好低成本啊，相對嚟講一個好細嘅製作。咁同埋我諗亦都係俾新導演可能試下啦，因為導演係岸西啊，本來一個好出名嘅編劇，咁佢第一部戲係叫《親密》啦，林嘉欣同埋謝依健嗰部戲，呢部係佢第二部戲。咁同埋加上嗰個女主角係湯唯啦，湯唯我估亦都係故意安樂係安排佢演到演呢一部香港電影嘅，因為湯唯當時候係俾大陸禁緊啊，佢係2006年釋戒之後咧係嚇，即係一路被禁五年唔可以演電影啦，嚇，即係唔可以電影唔可以大陸公映啦，咁所以變咗。即係唯有即係佢簽咗俾安樂啦嚇，即係安樂係經理人公司嚇，咁所以變咗就安排咗呢一部戲嚇，即係咁。但係我覺得呢部戲係雖然有佢嗰個背景嚇，但係佢完全好能夠有一種地方嘅感情。
我好相信，雖然我冇問過嚇，即係岸西一定係一個灣仔通或者灣仔長大嚇，所以佢呢部《月滿軒尼斯》其實係一部寫俾灣仔嘅一部電影。我睇完呢部戲，我先察覺嘅啫嚇，即係佢提醒我。其實我都喺灣仔住嗰段時間嚇，以前我第一個女出世之後，有成三年嘅時間，我喺灣仔石水渠街，我好中意灣仔嘅。嚇，灣仔當然好有個性啦，個地區好耐歷史啦，係嘛？即係你即係相對呢一啲舊區，無論我哋講九龍城、土瓜灣、灣仔，比起一啲新發展嘅區域，新發展區域當然冇味道啦，係嘛？即係天水圍、將軍澳係冇街可行啦，全部都係天橋接駁啦，或者睡房城市啦，甚至有啲人話係啊。但係譬如灣仔啲咁嘅舊區，就係每條街道都有佢個性啊，係嘛？即係譬如我哋以前好中意即係聽小詩老師講課咁，小詩老師都係一個老灣仔係嘛？即係。每條街嚇，即係當然而家已經面目全非啦，喜帖街、玩具街嚇，每條街都有佢自己一個好強嘅個性，係可以行嘅。呢舊區可以行，所以譬如頭先你見到咧，就係嗰兩個人雖然係啱啱開始感情麻麻地啦嚇，但係佢透過徒步啊，夜晚黑尤其是幾寧靜嘅時候咧，係可以一邊行一邊傾偈嘅。你發覺呢樣嘢喺香港嚟講，尤其是喺新嘅社區咧，原來都變成咗一種奢侈，係嘛？可以行一路行一路踱步，一路聊天。有啲我哋睇似睇法國伊力魯馬嘅嗰種電影係嘛，行一路行住巴黎塞納河，一路聊天，一路溝女嘅嗰種味道。香港係有啲地方有呢啲條件嘅，但係法國係越嚟越冇啦。包括喜帖街而家拆咗之後咧，你都唔敢捐入去啦，係嘛？成個地方好冰冷啊，冇乜人味。咁所以我會覺得係呢一部戲，亦都係即係可能係一個香港電影極度唔係好蓬勃嘅年代，但反而可能有好多可能性。嚇！誒，佢攞個少少嘅錢出嚟，就可以拍到一部比較低成本嘅本土電影，亦都可以俾岸西去抒發對呢個灣仔嘅感情。我住過灣仔，但係我睇呢部戲先，我先提醒翻我一條軒尼斯道係嘛，分咗灣仔北、灣仔南。湯圍係賣嗰啲屋企嗰啲器材鋪啦，係嘛？即係啲廁所啊，即係嗰啲浴室啊嗰啲用具係嘛？洛克道嗰啲一堆啦。就灣仔北啦，張學友佢喺灣仔南一棟洋樓上邊係有個咁嘅嗰啲電器嘅直銷鋪，所以佢係冇咩事咧，佢唔會過灣仔北。灣仔北真係另一個面貌嚟嘅喎，係咪？我哋會諗起頭先佢講稅局，我哋會諗起英軍中心，我哋會諗起係咪 Art Centre 演藝學院係嘛，或者啲新式嘅寫字樓。灣仔南咧可能多啲唐樓、電車係嘛，一種比較市井嘅啊，或者比較古舊嘅一種味道，係透過呢部電影提醒咗我。咁當然，所以你見到就係佢去灣仔北嗰個器材鋪揾佢，然後一齊去彈島。當然彈島亦都係一個好標誌性嘅灣仔嘅地標，係嘛？然後再一路沿住成個電車路喺度傾偈啊，互相認識咁樣啊，開始咗呢兩個角色嘅一個感情喺灣仔呢個地方。所以我得意就係以前嘅香港電影，我印象裏邊啊。是沒有一個這麼強的一個社區的寫照的，但反而去到這十多二十年是越來越多這種電影。當然其實除了《月滿軒尼斯》之前，其實都有另一部電影叫《神經俠侶》，是陳奕迅和容祖兒演的，兩個差人，其實都是一個以灣仔為基地發生的一個故事，即 我相信也是一個 很灣仔人的一個故事。或者譬如可能之後有一部獨立片叫做《大南湖》，係嘛？就係講西貢豪衝咁，即係特別多呢一種。我翻翻落去每一個社區，講翻每一個社區嘅人倫感情嘅故事。佢唔係一啲大片，佢唔係一啲類型片，但你反而更加見到香港嘅一種人同埋風物嘅嗰種味道。反為係喺我哋呢十年八年嚇，對香港電影。相對冇以前八十年代咁蓬勃嘅時候咧，見到呢一種情懷嘅電影嚇。2010年啦嚇嘅《月滿軒尼斯》，我放多一兩個片段，而我哋可以睇下大家有冇問題或者意見，我哋可以傾下偈啦嚇。咁當然，譬如呢啲頭先一路放嘅都係一啲可能係啲獨立電影啊嚇，即係紀錄片啊，或者一啲新晉導演嘅初次提升嘅作品啊咁樣。咁啲大師傅又如何咧？頭先。天水圍日與夜啦嚇，咁但係其實許鞍華就好得意嘅，即係好犀利嘅嚇，即係面面俱圓嘅。佢既可以處理天水圍日與夜嗰種好小品嘅題材，但係同一時間亦都可以處理黃金年代啊，係咪啊？即係明月幾時有嘅嗰種比較大片嘅嗰種格局。咁而其中喺呢一堆許鞍華呢十年八年
戲裏邊其中一個最得意嘅 case 咧，我真係覺得係土姐，係嘛？土姐大家都會知道係個咩故事啊？土姐係嗰個電影人嚇，即係佢講翻自己依一個工人嘅嗰個故仔嚇，土姐嘅故仔。而佢成個戲係喺美孚新村取景嚇。許安華唔係第一次拍美孚新村，《男人四十》已經係美孚新村嘅故仔。土姐已經是第二次用美孚新村，所以如果知道整個美孚新村的那個背景歷史，它對裡面有些什麼階層在那裡住呢，其實土姐是絕對是一個即那個階屬於那個階層，美孚新村那個很典型階層的那些故事人物。但是套戲裡面有一個細節很有趣的，就是它是講有一班電影人很資深的電影人飾演自己的徐克和韓金寶飾演自己呢，是在北京傾電影生意，和博納的一個大陸很大的電影公司的老闆叫于东。我們那時候看土姐是一個這麼本土的電影，這麼地道的戲，很多人當時沒有懷疑，當然後來很多人再提翻，其實這個是一個合拍片來的，就是于东那間博納公司給錢拍的一個香港故事。而裏面呢，那些電影人是粉墨登場，講翻可能香港電影人在這個時期的一些很微妙的處境，看看土姐的這個片段。你去先吧。那個景搭大一半呢，是因為那個景不夠大，不夠高的。玉哥，我告訴你聽。Same problem。你們cut了一半，我又要擺張台，上面又放三個人，我又要預位俾榮哥打燈，咁你話啦？我話咩？我話乜嘢啊？你哋要嘥錢，梗有你個道理噶啦。喂，我哋非 A、B 兩組拍嘅，中間咧就要行人嘅，條走廊堆滿曬人，點拍啊？你拍戲定啊？電影拍兩位導演啊，美術部已經將所有錢嘥曬，就快清袋啦。每部戲都有 budget 噶，你拍過戲未啊？我拍戲嘅時候咧，美國溝緊女啊。哼，係咁先啦。喂，哎，你，哎，徐哥，搞你搞，徐导，徐导，徐导，不要生气，不要生气，不要生气，怎么搞？不要，坐一下，坐一下，不要吵了，不要吵了。两位大导演，请坐，请坐，坐一下。我觉得现在呢，现在大家吵架，我觉得对事情的结果没有帮助。现在预算已经超了，我觉得后期上想想办法。两位大导演都没有经验。要不就再加一点了。喂，你戲真係幾好喎嚇！好好戲，犀利啊，犀利！你話邊好戲咧？你好戲啊！佢做唔做都嘥曬啊！你話咩？我唔係咁好戲啊！我點會呃到個老闆俾多5%？好犀利啊！唔係呃，其實你都唔明嘅，做導演都好苦命㗎。拍戲同生仔一樣咋，最緊要 keep 住自己嘅底線。不是生出來變成機械人的。行了，明白了。總之就看餸吃飯好嗎？ Roger，你不要這麼長氣好嗎？看餸你很長氣喎，你知道嗎？等我沒事先。好嘢。哎，好嘢。哎。稍等一下。給我來一碟那個腐皮。再来个一斤羊蝎子，好，再来一斤羊肉，好，再来十个烧饼，行，啊，大家伙，我唔食羊啊，唔紧要，我都唔食羊噶，嗱，我哋陪佢食完之后咧，我同你去食日本鱼生，喂，不如而家去啦，好啊，我唔食生鱼，啊咁啊，那先点，快去，啊，好，喂，你咁样，今晚点啊？咁样啊？我食菜啊，咁都得嘅咩？系啊。喂，咩啊？我諗住咧個景仲係加大嗰個成本。唔係咁話，你入邊嗰個，係嘛？即係香港人嗰種機靈啊！即係翻大陸拍戲嚇，即係當然其實唔係個個都可以翻大陸拍戲啦，都係啲資深嘅電影人啊，即係你見到好似徐克啊、洪金寶呢一種啊，即係大牌先至可以啊，即係好有經驗嘅翻大陸拍戲，但係都要不斷喺度摸熟成個遊戲規則啊。甚至乎有時要暗度陳倉啊！咁竟然呢一部好戲好玩嘅就係、是、微妙嘅就係一部問博納問於東攞錢拍嘅，到頭來有一啲電影人，甚至乎於東老闆自己，頭先嗰個就係於東老闆啦啊！於東老闆嘅啲自嘲啊，咁幾好玩，即係你發覺係啊，即係大家都繼續喺度試緊唔同嘅嘢。事實上，我覺得
佢安排有趣㗎，即係其實佢雖然佢已經咁資深，但佢不斷喺度試新嘢嘅，即係無論係嗰個電影嘅格局，又可以大可以細，同唔同嘅人合作，係嘛？即係甚至乎呢部戲頭先你見到我稍稍嫌係未必好成功嘅，就係、是、譬如你見到頭先佢開會度咧，佢有好多 handheld 嘅鏡頭啊，係嘛？因為其實呢十年八年，其實成個大世界都興咗呢一種即係百變 documentary 嘅嗰種攝影嘅模式。但係坦白講，華語片呢樣嘢做得唔係幾成功嘅，嚇有啲夾硬嘅嚇。但係如果你睇西片咧，睇歐洲電影啦嚇，即係譬如睇比利時有對兄弟叫大丹兄弟，佢做得非常之好嘅，好真實嘅。即係有時候你甚至乎分唔到到底嗰樣嘢係 documentary 啊定係 fiction 嘅。但係華語片咧，唔知點解，唔知點解嚇呢一樣嘢相對比較差啲。咁但係 anyway， 我覺得許鞍華都願意試新嘢啊。係嘛？喺嗰場戲裏邊，佢就想扮好似一種真係技術嘅一種味道啊嘛，係嘛？咁所以將個鏡頭搖嚟搖去啊，搖嚟搖去。佢呢樣嘢頭先你見唔到喺《天水圍日與夜》，喺《天水圍夜與霧》見唔到啊，喺《明月幾時有》亦都未見唔到。佢唯獨喺《土者》就可能佢拍咗另一個攝影師啦嚇，就有一種咁樣嘅實驗咯。啊，咁所以許鞍華雖然佢已經咁資深啊，佢都不停喺度試新嘢。我都相信，即使係再有經驗嘅導演，當Super 之後大量嘅合拍片開始流行。香港電影人為了要生存又好，為了更加大市場又好，為了更加多資源又好，回大陸拍片其實都一直是摸著石頭過河，可能一次試到一些東西，第二次試到另一些東西，可能有次成功有次不太成功，包括杜琪峰本人都 是杜琪峰其實相對這一班資深的電影人其實是很後去參與這個遊戲的一個人，他去到單身男女一、單身男女二才回大陸拍電影，然後去到獨戰呢才正式拍他擅長的警匪，在大陸裏面拍的警匪，但他都覺得不是很成功。如果有機會看回杜琪峰有一部紀錄片叫《無涯》，其實他即遇到碰了很多壁的，當然其中一個問題就是審查制度，他沒有辦法可以很自由好像他在香港那樣去做他想做的事，譬如你想想以前的非常突然 Expect the unexpected 是最後全部人一獲屬的，包括警察大陸是不容許這樣，不容許所有警察一獲屬的，係嘛？一定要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呢一種相當之迂腐嘅道德主義。咁所以變咗一啲以前佢可能一啲香港電影人，佢已經係做開自己做嘅嘢，有佢自己嘅一種世界觀嘅。去到大陸係變咗冇辦法，有啲水土不服嘅情況。咁所以即使啲再資深嘅電影人，其實都遇到好多呢啲問題，不斷喺度嘗試，係嘛？轉彎啊，曲筆。咁我譬如覺得呢個土者嘅其中一個可能同套戲本身嗰個喺美孚新村發生個橋段冇乜直接關係嘅細節咧，係一個幾得意嘅電影人，香港電影人啊，一個自嘲一個幽默啊。我放多個片段，而我哋可以傾下呢個片段就係喺變咗喺新秀獨立電影紀錄片資深同埋初哥裏邊有一啲電影人能夠北上，然後又做到美滿嘅成果，當然有啦。當然有啦，咁其中一個我覺得就係王家衞嘅一代宗師啦，啊，王家衞啱啱琴日生日啦嚇，即係63歲啊，一代宗師出咗嚟都其實估計唔到，因為你知道王家衞拍戲好慢啦，係咪？即係等咗好耐，連葉問嚇，即係其實坦白講，我都覺得有啲遺憾啦，就係嚇，即係原來一代宗師公映嘅時候，我冇為嗰部電影寫咗篇文章，因為其實咁啱，唔係我特登啦嚇，發覺原來睇翻呢十零年去寫香港電影、華語電影嘅時候，原來發覺佢有啲系列嘅流行咧，我都去做咗一啲我自己嘅記錄啦，或者係評論啦，包括咗葉問嘅成個潮流啦，係咪？所以變咗葉問一二集，去到黃秋生嘅終極一戰，即係邱麗圖嗰部，黃秋生飾演葉問，我都有寫到。但係唯獨是最遺憾嘅就係我冇幫一代宗師寫過篇文章。當時我唔記得咩原因啦嚇，即係唔知係啱啱就住唔係嗰個時間定點樣樣。我唔係特登嘅，或者唔係特登寫或者唔寫嘅嚇。因為睇完一代宗師之後，我係喺戲院睇嘅，我仲記得我喺旺角豪華睇。睇完之後我好中意嚇。當然睇之前我唔知係乜嘢嚟嘅，我諗全部人都唔會知道，因為等咗好多年。連葉偉信、甄子丹都拍咗兩部葉問咯，當時候係鬧雙包噶嘛，葉問係嘛？你拍葉問，我拍一代宗師，葉問都拍咗兩集咯，一代宗師都未出嚟，係嘛？咁你要驚會俾人食咗頭啖湯啊嗰啲咁樣？香港就係香港，其實呢種跟風濫拍嘅係由來已久噶啦，由以前梁山伯與祝英台，即係邵氏同埋電懋嘅競爭時期開始，去到80年代，你諗下我哋熟悉嘅《倩女幽魂》，後來嘅《金燕子》，到然後。林青霞演《東方不敗》成功，幾多女扮男裝嘅角色，或者英雄本色受歡迎，幾多英雄片嘅熱潮，
係拍到嗰樣嘢死為止噶嘛？呢個香港電影工業一路以嚟嘅嗰種慣性啦，係嘛？咁所以我哋都驚葉問都已經拍咗兩部咯，《一代宗師》都未出嚟，會唔會吃虧呢？睇完之後完全明白，王家衞唔係想做嗰樣嘢。當葉偉信、甄子丹《一代宗師》嘅葉問係喺度講佢點樣喺個日本道場嗰度對日本仔，我要一個打十個嘅時候，王家衞嘅《一代宗師》裏邊。講緊佛山被日軍佔領，佢係點樣交代咧？佢係講葉問去到嗰個菜，去到嗰個酒樓嗰度赊菜，翻去俾自己嘅屋企人食。然後佢離開嗰個酒樓嘅時候，係同一班日軍迎面而過。梁朝偉飾演嘅葉問係低頭唔敢直視，一介武夫啊！你再好功夫啊，嗰度係一隊軍隊啊，你點可以同佢對抗啊？所以是低低不敢跟他直視，一這樣擦身而過。套葉偉信的葉問，甄子丹葉問是說他打完日本仔之後，為了要避難走來香港。如果你看 Wikipedia， 葉問是因為害怕1949共產黨所以來香港。而到頭來反為是王家衞代宗師呢，是比較忠於原本這個人的故事。他最後是怎樣處理這個這麼好功夫的佛山英雄，我們看看《一代宗師》的那個差不多 ending 的部分。功家從沒敗績，功兒一生亦未輸過給任何人，要輸他寧願輸給自己。好，少少少。你未啊？你陪我要喺度打個岔先啊！就係我嗰陣時候喺戲院睇，我係亦都係睇到呢度，我就毛管凍曬，就哇成個人係好震驚，因為佢第一，其實呢個戲亦都係一個相當典型王家衞嘅電影，係嘛？佢講嗰種愛情嘅嗰種遺憾啊，係嘛？一個雖然是講個時代，但係一個位就係佢聚焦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嚇，即係一個好曖昧嘅一個世界，好似佢喺《阿飛正傳》裏邊去詮釋嗰種60年代咁樣，一啲都唔係種大格局時代嘅嗰種敘述。然後佢好擅長用罐頭音樂啊，係嘛？即係王家衞由《阿飛正傳》開始已經係用罐頭音樂出曬名噶啦。基本上每次佢用完嗰部戲嘅音樂之後，嗰隻碟啊，就會變成暢銷 CD 噶啦嘛。由《阿飛正傳》開始噶嘛，喺《一代宗師》裏邊。我一路睇，我都依啲喺度毛管動，因為佢不停用緊一啲我好熟悉嘅音樂，包括咗咩咧？包括1980年代有一部日本電影叫《其後》，導演叫森田芳光，佢係改夏目秀石嘅小説。嗰部亦都係講一個好凄美嘅愛情故事嘅電影《其後》，好多影迷好中意噶嚇。嗰隻 soundtrack 都係聽到爛嘅，個音樂個配樂人叫梅林茂，梅林茂都係一啲香港電影裏邊咧係做過電影音樂嘅，好出名嘅電影配樂家。然後竟然用咗梅林茂《其後》嘅音樂。在個戲裏面，因為事實上用這個梅林茂音樂去講梁朝偉的葉問和章子怡的公義之間那段沒辦法走在一起的遺憾的戀情是很 fit 的，所以這個是很典型王家衞的作風，就是這個是一個百分百王家衞的電影。去到這裡不得了，去到這裡不得了，我講太多次了，因為我很喜歡在影評工作坊裡面放這個片段，講電影音樂，講罐頭音樂的運用。他在這裡用了一個音樂我自己很喜歡，有一個意大利的配樂家叫 Ennio MorriconeAnne Morricone 而家仲在世嚇，90歲啊，即係仲周遊列國去演奏啊，即係精神奕奕。佢一生人係唔知作過無數咁多好經典嘅電影配樂，包括咗《Cinema Paradiso》，香港又叫《星光伴我心》。你一定記得㗎，即使你未睇過套戲咧，你一定聽過嗰個音樂嘅。而 Anne Morricone 咧，呢個意大利人咧，佢曾經有幾部名作係同佢一個已故嘅好朋友，讀書時期已經認識嘅導演叫 Sergio Leone 合作。有些是 Spaghetti Western， 是西部片，有一部是黑幫片，是 Gangster Film， 那部戲叫做 Once Upon a Time in America。 如果你直譯當然就是美國往事，但香港有 有個官方怪異叫做義薄雲天。這部戲是羅伯迪尼老做的，80年，因為他在 Godfather 之後，很多人以為他是 仿照 Godfather， 不是，他做另一樣東西，雖然都是黑幫電影，
佢係走同 Godfather 完全唔同一個路。佢係某個程度上，點解佢 Once Upon a Time 啊，係一種相當強嘅鄉愁嘅味道。即使再犀利嘅 gangster， 你將個時間拉長啊，五十年之後，佢都已經垂垂老矣啦。Once Upon a Time in America 裏邊嘅羅伯迪魯就係後生嘅時候好意氣風發，五十年之後佢著咗草，再翻翻嚟 New York， 已經係一個頭髮花白嘅老翁，再冇任何影響力。所以到頭來用翻喺一代宗師裏邊咧，好適合，因為即使再強嘅功夫啊，你經歷個時代洪流啊，你都完全係無力嘅。葉問因為要離開佛山，離咗香港，所以佢喺度著咗西裝，換咗佢唐裝，著咗西裝影相，換身份證，得到一個香港嘅 identity。從此佢就同佛山隔絕，亦都冇辦法再見到佢嘅發妻永成一面，係決別啊！之後嘅故事大家知道啦。係嘛？喺深水埗嘅天台，佢唐樓開武館，係嘛？教李小龍，但係呢一個冇辦法再踏足自己家鄉嘅一個人，變成咗一個香港人，一個佛山嘅英雄。所以喺呢一度咧，王家衞當時我之所以無管動嘅意思就係，佢竟然用咗《Once Upon a Time in America》裏邊一首好出名嘅音樂，叫《Deborah's Theme》。Deborah's Theme 嚇，佢可以話係葉問呢個梁朝偉嘅角色對家鄉佛山嘅懷緬。對他發妻永成的懷緬，亦都可以對公義的那個懷緬，全部東西都沒有著落，只可以向前，不可以再望回後面，只有眼前路而沒有身後身。所以聽之後呆了，他不是在說葉問、葉偉信、甄子丹那套英雄主義，一個打十個日本仔，而是說1949那年對任何人都有影響，包括了這個佛山的一介武夫，都逃不過那個時代的宿命。所以這個一代宗師當然叫做 Grand Master 啦，甚至乎有時候佢叫眾數嘅 Grand Masters， 因為裏邊有公義又有啊張震嗰啲好武功嘅角色啊。但係佢據說喺美國公映嘅時候，亦都有個副題叫做 Once Upon a Time 功夫，係從來我哋睇以前嗰啲咩黃飛鴻嚇、啊、或者霍元甲，全部冇處理過嘅，將一個武夫放喺個時代洪流裏邊，睇到佢嘅一種好孤單嘅身影。看看這一段，他用罐頭音樂用得非常出色的段落，一代宗師啊。準備。山嗰一日，我同佢讲咗啲说话，但系冇讲到出口。踏出这一步的时候，我以为有一天我会回来，想不到这个是最后一面。从此我只有眼前路，无身后身，回头无岸。Thank you.
英女王登基，係嘛？佢見證嗰個時代。左拳出，攤開。係啦，差唔多啦，因為費呢個僆仔據説啊，即係當然王家冇講啦，係李小龍嚟嘅喎嚇，即係啲彩蛋啊，仲要彩蛋啦嚇，即係係嘛？佢係呢個係差唔多完㗎啦，係嘛？一個一代宗師嚇，一個武夫，一個好出名嘅嚇武功高手，冠名嘅香港電影，係竟然完得咁唏噓。係嘛？即係未見過，或者即係香港電影好蓬勃嘅時代，類型片好拍得好犀利嘅時代，好刺激嘅時代，係未見過，係嘛？所以呢個係完全將嗰個移民還原翻咗個人，而再唔係之前嘅嗰種英雄主義，一個打十個嘅嗰種勇武，而係見到佢嗰種無力、嗰種乏力感，嗰種好孤單嘅身影。咁當然套戲都有趣啦，因為佢係其實講緊南北兩邊嘅嗰個武術嘅交流啦。咁呢個何嘗亦都唔係當下香港電影人嘅一個寫照。當一啲資深有能力嘅人翻上大陸拍片嘅時候，好多人都會擔心會俾人吞食咗，冇咗香港嘅個性。王家衞喺電影金像獎攞咗最佳電影之後，佢有句説話：香港電影如果係好嘅，即係佢好似比喻係功夫咁啦嚇，又何止北傳呢？事實上當時候香港電影好嘅時候，又點只係賣大陸或者台灣市場、東南亞係嘛？所以不需要妄自誹謗，只要你做好自己的本分，不用怕被人吞平。所以這套戲裡面很有趣，就是甚至乎有一段時間合拍片都在有一種處理語言上面的一種模糊，譬如同期的《大上海》這部戲是2013年的同期，即是它年頭公映，王晶的《大上海》竟然裡面全部講廣東話，那個叫《大上海》的故事，它全部配了廣東話，或者全部配了國語普通話，在大陸公映的時候。但這部戲呢，南方人講翻廣東話，北方人講翻國語，溝通冇問題，有乜問題啫？我哋而家香港慣咗啦，你睇大學裏邊，基本上係幾種語言互相溝通，完全冇問題，一種非常之生活嘅一種非常之真實嘅一種描寫，係嘛？然後對嗰個隔空間嘅描繪，南方相對比較局促，係嘛？北方係一片白雪，啊，一望無際，所以好有趣嘅一個南北文化生活空間嘅對比。我覺得亦都係王家衞作為一個南方電影人，立腳香港或者係廣東，北望神州，然後希望可以兩地有一個良善嘅電影文化交流嘅一個係嘛，即係推心置腹嘅一部電影《一代宗師》。好嘛，唔好意思，好多時間啦，講到呢度先嚇。其實本來仲有其他十年都未講，係嘛？十年都未，所以算啦，冇即係啊，即係不，我就想係大概係即係我覺得係係啦，即係我寫文章呢十零年裏邊，可能見嘅其中一啲其實都極有可塑性嘅香港電影，無論係細規模、低成本紀錄片、劇情片、新進或者係資深老一輩電影人嘅嗰種可能性。當然有啲好唔成功嘅例子我冇提到啦，但我提到嘅都係一啲好值得令人振奮嘅，或者可能香港人引以為傲嘅一啲香港電影嘅代表。我唔知在座嘅朋友有冇啲咩意見啊，或者係問題啊，可以我哋至到八點啊，嗬，嚇至到八點嚇，所以我諗佢哋都係要好去準時收場嘅，就唔好意思啊，講多時間，睇下有冇咩朋友有啲問題或者意見可以交流下，有冇？係，請。係，我想問一下，就係頭先你舉得最多嗰兩個導演嘅例子，就係許鞍華同王家衞啦。咁即係你提到佢哋嘅，尤其是許鞍華本人嘅電影，其實佢都橫跨咗好多唔同類型，即係有合拍片啊，或者大型啲嘅製歷史背景製作，或者一啲好 local 嘅片。但係 at least 即係攞佢哋兩個做 example 嘅，佢哋兩個都可以歸納為一個
比較資深的作者導演風格啦。咁你作為一個影評人，你點樣睇？無可否認嘅就係香港比較年輕一代啦，係其實係比較缺乏作者導演，甚至就算你而家睇去譬如大陸或者台灣都好，有一個另一個問題就係、是、會有一啲新導演佢哋行一啲藝術電即係電影節嘅風格，但係都有人批評佢哋對比喺即係 at least 例如王家衞佢哋。九十年代、八十年代成名嗰堆，佢哋都係陷入咗，淨係模仿緊，無論你話西方大師定係一啲即係迎合一啲電影節嘅殖後殖民風格嗰種困境。咁你作為一個影評人，即係無論係香港本土限制定係華語電影，某程度上依然係要跟住西方電影節評審嗰套審美去行嘅一種問題，你點樣睇咧？唔係，我諗時代唔同咗，冇辦法，即係所以有時候，譬如我都中意將佢歸納係真係一啲老師傅或者係年青新秀咯。咁但係年青新秀所面對嘅一個時代同佢哋以前真係好唔同。我啱前兩日先同另一個朋友講起，譬如阿杜琪峰，而家我哋都好讚賞係嘛，或者都會好期待佢每次嘅新戲。咁但係杜琪峰亦都有佢成功或者唔係咁成功嘅戲啦嚇。其實我都不停喺度撞緊板嘅，譬如話《三人行》嗰啲，其實都有啲唔係咁好嘅地方。咁但係你諗下杜琪峰佢哋嗰個年代或者許鞍華嗰個年代嗰個背景係。是一個可能香港無論是電視電影工業一個很蓬勃的年代，他們是不停可以試，不停可以試就不停可以錯，不停可以改進。今天的香港後生一代，你即使是講緊黃秀平，一年都拍不到一部戲，係嘛？所以變咗佢冇辦法可以透過嗰樣嘢不斷可以改進啊，係咪？即係或者試好多唔同新嘅嘢啊，即係佢一部戲出咗嚟，譬如我其實覺得，譬如那天我們會飛其實拍得幾好噶，但係嗰部戲唔賣座。咁可能對佢會之後有開其他電影會有影響啊，因為佢嘅電影都未必可以翻到大陸啊咁樣，所以佢我諗大家身處嘅年代好唔同咯，所以變咗就係今時今日，如果話後生嗰輩所面對嗰個困境就係唔同以前資深香港電影人走嚟，即係成個體制已經唔同咗，冇咗嗰種條件，所以好難比擬啊。比較好嘅就係、是、譬如話十年嘅嗰幾個導演。係嘛？即係你歐文傑咁，佢已經係可以拍嗰部十年，跟然後再拍一部《樹大招風》，係嘛？然後再拍一部嗰部佢嗰部叫咩話？講歌舞片嗰部，嗰 musical 嗰部嚇《飛龍飯響》咁樣係嘛？即係其實已經好難得啦！即係咁短時間裏拍咗幾部戲，即係甚至乎咁唔同風格咁。咁但係有幾多個好似歐文傑咁樣咁多產啊？係嘛？甚至乎都叫做維持一定嘅水平，係好少有咯。啊，所以即係。冇辦法啦，即係我覺得成個大環境唔同，冇得相提並論。咁當然你揾唔到自己風格嘅時候，有時咪會去模仿咯，因為嗰樣嘢比較容易啊嘛，比較快捷啊嘛，係嘛？即係有好多人都話㗎，即係而家台灣好多電影，甚至乎年青一輩都走唔出侯孝賢嘅嗰種長鏡頭啊、寫實主義嘅嗰種風格啊咁嘅樣，係嘛？即係似乎都係嘅，即係上一代佢嗰個作者嘅個性太強啦，當然亦都係佢自己成長嗰個背景嘅土壤啊，後生一代係冇辦法可以比擬。仲有冇其他朋友？如果冇就不如我哋今日嗰個分享到呢度好嘛？多謝各位嚟聽下，歡迎。